上網嘅好多裸辭後成功嘅例子，我分享下唔成功嘅例子，係咪好吸引呢？等我去攞嗰啲結局出嚟先。封咗上去啦，係啊，我車房就係咁亂，已經有啲雜扁咗啦。Winnie，不如我哋結束，整得好真㗎，係一 set 啊，係張 set。當時咧裸辭咧就係諗住去做呢啲嘅小生意啦，就諗住呢個主意好似 work 喎，我就諗住去做啦。其實都係一份任性嚟。我雖然係讀 design major，但係其實我對整 3D 嘅嘢其實我係唔熟悉嘅，要學 Blender， 跟住再去學一啲摺紙嘅 app 啊，跟住你手整啊，嗰啲要點樣黐埋一齊啊，點樣先唔會咁核突啊，咁樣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咁學。開 website 啊，去開social media 嘅嘢，咁我哋要 promote。呢個就係好 ideal 啦，就諗住咁樣就可以 work 㗎啦，咁樣就可以當係自己嘅一份收入㗎啦，因為我中意 design 啊嘛，咁可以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咁樣。但係係咯，最尾失敗嘅例子啊嘛，就係我最尾都算係告一段落咁樣，發覺個市場其實唔係咁好咁樣，或者我自己經驗唔夠，又係再翻 full time， 所以咧我係2025年嘅2月辭咗職之後，到10月左右就再翻 full time。不過我都幾中意我個小電腦嘅小型電腦，一開始咧係一個好興奮嘅期嘅。即係不停咁去學啊，不停咁我整到一啲新嘅嘢啦，我去研究到啦。因為其實而家上網其實又好發達噶嘛，我哋想學啲咩，想 solve 啲咩問題咧，就直接可以揾到個答案噶。但其實我發覺咧 ChatGPT 咧唔係真係咁準嘅，有時候佢講嘅嘢咧係唔準嘅，係咯。你係一開始你去 set 好個限期俾自己，你俾自己去呢段時間去做啦，心裏邊都係越嚟越憂鬱咯。同朋友出街啊，或者屋企人問到你啊，話咩你近排點啊？你搞嗰壇嘢點啊？咁樣其實對方都係一個問候，但係你會個心裏邊就會開始都 OK 嘅，但係之後就會覺得都係咁啦。一句説話答埋你話咩？你都係喺屋企攤啫，咁樣可以瞓到黃朝白晏，你又瞓到黃朝白晏咁樣，即係你個心裏邊就會覺得我冇啊，我冇瞓到黃朝白晏。由呢個位開始啦，你一瞓得晏啲咧，你個心裏邊就好大嘅罪惡感咁樣。嗰一段時間都幾逼自己，真係好想快啲去一個成果出嚟咁樣，但係我就搞到個狀態好唔健康，做到一個地步咧係真係好渣，我覺得我自己好渣嘅係無啦啦唔知咩壓力大到眼前係黑一片咁樣，你會好似好朦睇唔到嘢，即係你隻眼好似越嚟越朦咁樣。跟住我心諗做咩事啊，咁渣嘅，即係人哋去努力去做一件事，又唔瞓覺又唔點，我已經有瞓覺㗎啦夜晚，但係我都可以壓力大到咁，我真係好渣嘅。所以我就嘗試去放慢咁樣啦，我唔想再去 prove 啲咩，我唔想再去點咁樣。可能裸辭呢個決定係唔應該裸辭，但係我唔後悔裸辭。可能你做住 part time 之後再去做呢樣嘢，你先會冇咁焦慮。我有勇氣去做呢個決定，有勇氣去相信自己去裸辭咁樣。雖然可能身邊嘅人都會同你講，呢個決定唔係咁好㗎，呢個決定可能會點，但係我最尾都係做咗，我就係咁任性。人哋覺得幾任性，可能就係任性。其實我唔知如果繼續堅持落去會唔會可以定係點，但係就係知道嗰一刻我要解決嘅就係我嘅焦慮感咯，同埋我會影響到我身邊嘅人，你對我好好，佢哋會嘗試去同我講話，即係好多安慰我都冇辦法控制到我心裏邊嘅不安感咁，覺得永遠都好似差人哋好多步，我亦都唔肯定呢樣嘢會唔會成功㗎嘛。咁樣中間我又去嘗試要唔要去嗰間 S 嗰間擺啲嘢上去賣下，咁我都嘗試擺咗少少啦，但係
個感覺都係，因為你始終你每個 product 擺上網咧，你都係要整嗰嚿嘢出嚟，你又要整嗰啲圖啊，即係你全部都係要花時間去做。但係你冇可能有一樣嘢你一擺上去即刻見效咯。即係有時候上網，可能我自己未遇到嗰樣嘢啦。即係啲人講話，你一做你就會可以 make 好多 money 㗎啦，可以成功㗎啦。但係其實唔係咁簡單咯，即係我嘗試過，或者我冇堅持到定係點啦。喺呢段時間裏邊，我學識其實好多時候唔需要介意人哋點。當你着緊一樣嘢，你就會好多嘢，人哋明明只係想同你喺度關心咁你，但係你會覺得人哋好似攻擊緊你咁樣。即係你開始你嘅生活冇辦法放鬆，因為你有一樣嘢捉得太緊啦。我以後都唔會再打 full time 嘅工，係咯，就覺得所有嘢都係衝擊住嗰樣嘢而嚟咁樣。我唔要出去做嘢，我唔要再出去做嘢，呢樣嘢咧就越捉越緊咁樣咯。明唔明 sense？ 感恩嘅係證明自己係一個可以學到喺短期內學到好多嘢嘅人啦。話身為一個 design major 嘅 designer，我可以而家好對自己呢方面更加有自信，自己去營運你自己嘅嘢，你係需要啲乜嘢 design 嘅，你係需要個客去睇到啲咩嘅 focus 點嘅，即係慢慢你會有嗰個 logic 喺度咁樣咯。裸辭呢個狀態都幾抑鬱嘅，你不停咁上網去學嘢，不停咁去諗新嘅 idea 啊，去睇下，即係好似冇一個休息嘅時間咯。特別係你仲未成功嘅時候，即係仲未你達到你想要嘅效果嘅時候，希望大家都唔會沉喺呢個網絡世界裏邊啦。即係太多，即係以前都要查古書啊嘛，而家太多嗰啲咧成功例子啊，嗰啲參考啲成功例子個案啊，但係當你覺得攰嘅時候就要停咯，唔需要急於一時咯。個 base 係有嘅時候，你就可以一路上去。